咁多位大家好，又係我張美雄啊。最近土木工程拓展署接納咗我哋多年前興建行人路連接將軍澳到東九龍嘅建議，計劃由將軍澳至鯉魚門興建行人路同埋行山徑啊，走線長度約 1.5 公里。呢個擬建嘅計劃喺將南公路花園設為起點，並喺將軍澳132區對出興建行人路，沿岸新建造嘅海上高架橋，連接到擬建嘅新建造嘅行山徑，同埋配合現有嘅行山徑，直達到鯉魚門嘅位置啊！去到鯉魚門嗰段路，沿途會有好多歷史價值嘅景點㗎，譬如2級歷史建築魔鬼山軍事設施碉堡，3級嘅建築鯉魚門舊石礦場、鯉魚門天后宮等等啊！當然仲可以觀賞到鯉魚門咀同埋將軍澳海岸一帶嘅美麗景色啦。政府部門亦都表示，工程會優化現時嘅行山徑，譬如加翻一啲樓梯級啊、指示牌啊，提醒翻居民嘅。早前我亦都向部門提出，係唔係可以善用現時嘅華永行人徑，再由華永行人徑嗰邊興接連接路去到鯉魚門嘅行山徑呢？咁樣就可以更加善用現時嘅資源嘅同時，亦都避免咗將來132對出嘅新建行人路啊，有可能有唔少車輛經過嘅情況啊。不論點都好，呢條行人路行山徑興建咗之後，會完全打通咗將軍澳海濱長廊去到東九龍一帶，南至我哋將軍澳未來嘅137區，北至到鯉魚門。以後我哋將軍澳居民想行過去東九龍鯉魚門啊、油塘一帶食海鮮都方便得多啊！你嘅意見係點？歡迎留言俾我。除咗 like 同埋 share 我條片之外，最緊要訂閱，撳一撳鐘仔我嘅頻道，一打有新嘅影片，我可以即刻通知你啊嘛。下次再見啦，拜拜。